落雨啲天氣潮濕。咁我間樓樓市到日日都會嘅，入邊嘅口罩，我講話都就因為落雨咯，同埋個自尊心好強，所以我就好努力做做好先。咁係變咗我去到1999年，咁我有一部嘅新聞嘅又係好靚嘅鬧劇，嗰個嘅最佳女主角。画都是中国的，
水这个是澳门。